至於呢度咧係沖涼房，佢係咁嘅啦。呢度我中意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去到無論幾高級嘅酒店都好咧，我一個人住冇所謂嘅。佢有油，但唔算話好油膩。同埋咧有少少燶咗嗰啲葱啊，乾葱啊，卜卜嘅口感。同埋咧，嗰啲排骨咧係有骨嘅。另外咧，通常呢種做法咧，啲排骨咧都唔會太係餐廳嚟嘅，咁你就可以烤肉喺度飲酒咯，應該係嘛？啊，幾好喎！咁樣慢慢行，吹下江風。咁啊，突然間想飲杯嘢，又可以買個楊枝甘露。大家好，嚟到中山嘅影片第二集，而家啱啱夠3點啦。咁咧，我哋入住咗酒店，呢個酒店咧麗峰，咁啊價錢唔平嘅喎，同埋咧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咁啱冇房啊，所以咧就升級咗啦。咁我咧係俾緊呢個金額嘅，大家睇到啦。咁佢就話啱好冇你要嘅房間，咁啊佢升級咗1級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好似冇乜點升級啊，同以往一樣，都係會有雙人床。咁啊簡約嘅裝修，電視機都有噶啦，同埋雪櫃肯定都會有啦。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佢個辦公台咧真係冇全櫃，甚至乎唔好講話希爾頓咁好，就係一張圓台同吉子水晶一樣，我唔係好中意呢一點。其他我其實都幾滿意嘅地方，譬如話有呢一個梳化凳啦嚇，仲有張辦公凳啦。咁啊，如果要剪片，我咪咁坐住喺度，跟住但係呢條線又要喺嗰度拉過嚟，其實都幾麻煩嘅。之後隔離係一個樓盤，麗峰酒店咧係喺石岐呢邊㗎。咁啊，有乜好處咧？因為喺呢度行過去，大概係行，冇錯，我冇講錯，係行就係波波好啦，同埋石岐佬嘅。行過去就得㗎啦，房間面積係夠大嘅，同埋咧嗱，我哋通常出嚟旅行咧，如果係開車咧，我哋都會帶埋呢一樣嘢，無論係沙灘用啦，抑還是係唔係沙灘咧，都冇問題，呢個幾好嘅。同埋如果我係出嚟遊玩嘅咧，我都會帶呢啲汽水飲下嘅，好過成日飲汽水啊，係咪？咁啊，同樣佢哋都係會有礦泉水2支，但係呢個牌子咧就真係少見啦。平時都係農夫山泉嗰款嚟嘅啫嘛，但係佢原來係呢個喎，有個雪櫃，不過應該都係電容式嗰種，唔係壓縮機嘅我估。但係味道比較濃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只要我哋啲食物唔直接放入去，問題都不大嘅。要俾一個 like 就係佢哋咧床頭都係會有不間斷電源嘅充電嘅，咁啊而且咧仲有條電源線擺喺度。有啲酒店好衰啊，佢係要俾另外俾錢租㗎。同埋有呢一樣好處咧，對於香港觀眾就要留意啦，因為咧有啲咧淨係一個插座，譬如好似面前呢一啲咁。如果咧你哋嘅叉電嗰嚿嘢咧，有時可能電壓唔啱嘅喎，咁揾唔到，咁點辦咧？有呢種就好啦嚇，因為我哋都試過，我哋喺香港住1晚，又要帶個變壓器嗰啲咁樣嗰個頭嗰啲咧，有呢個咁你通用㗎嘛，大佬係嘛？咁你話好唔好得過希爾頓？我覺得就肯定冇可能㗎啦。但係始終呢度都係中山，同埋應該嚟講係除咗步行街以外咧，呢一個地段我認為係最好最舒服嘅。有個事情咧，就係因為航展啊，珠海航展啊，所以咧近期係會比較多遊客喺呢幾日，咁啊所以房間價格亦都會稍微貴啲咯。洗手間咧我就唔入去啦，因為太太喺裏邊同人煲緊粥，係一路先頭食完飯上車離開紀念館上車，一路煲到依家仲喺度煲緊嚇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刷牙洗面嘅地方咯，亦都講過好多次，我係不是太喜歡咁。唯一一個好處就係佢離張床係比較遠，咁我咧亦都決定咗啦，老婆瞓嗰張床，我瞓呢張床，咁咪唔使嘈住佢咯。呢個就係佢嘅書包啦，擺翻過去先。呢度咧佢哋係用呢種地氈嘅，
咁都係嗰句係，我覺得都係希爾頓好啲。但係希爾頓咧呢邊都係有呢個咁嘅價錢都唔平啊！藍朗希爾頓寬頻823，呢個小欖希爾頓寬頻769都貴㗎。咁啊，但係當然希爾頓寬頻就不用講啦嚇。希爾頓靚啲嘅寬頻就差少少咯。至於呢度咧係沖涼房，佢係咁嘅啦。呢度我中意啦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去到無論幾高級嘅酒店都好咧，我一個人住冇所謂㗎。呢個咧係俾你擺衫嘅地方，呢啲衫係擺喺上邊咯。好多高級酒店咧，我係要點咧？要擺喺外邊嘅，擺喺外邊嘅嗰度啊嚇。咁如果我一個中年男子，其實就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咧據聞咧有好多酒店咧都係會有隱蔽攝像頭。嗱，嗰個我唔係話呢度有嚇，而係就算有冇我都唔理佢，因為咧即係我一個中年男子其實就冇乜所謂嘅。佢影咗嘿嚇死人咩係嘛？咁啊重要，我唔係想講呢樣，重點係咧我要將件衫擺出去外邊。如果太太喺度，多少少都有啲尷尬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自己就冇所謂。但係如果你有呢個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同埋仲有呢一個都講過好多次啦，係值得俾個 like 佢。你係冇辦法將一啲其他嘅液體灌落去㗎。OK， 嚟仲有呢個就係便便嘅地方，咁都 OK 啊，可以一個喺度便便，一個喺度沖涼咯。一個好值得讚嘅地方咧，呢度係有充電嘅。雖然稍貴，但有。不過咧，佢就係慢充，慢充都冇所謂啊，係嘛？你有一充電點都好過用油嘅。我就稍作休息先，大概去到4點零5點鐘到啦。我喺附近行行食個晚飯。石岐佬應該係唔會去嘅，可能會煲煲好。又或者之前食過一次去一個煲仔粥嘅地方，但係咧好似遠咗啲，就別別啦。咁到時再算啦。中山唔使驚冇嘢，尤其係呢度附近啦嚇。然之後去附近行下商場咁就係咁嘅。等陣見。牛肉火喎，多嘢食喎呢邊。呢邊多嘢食啊！其實唔使開車去得嘅，不過我哋要去一啲網紅本地店。跟住呢度係一個。哇！嗰度係大排檔。喺呢度食咩？食鴿㗎。食乳鴿嘅比較多。脆皮燒雞49蚊一隻。廣西扣肉粉。茶餐廳。呢邊呢條路又有茶餐廳。好多香港人喺中山置業，我知道。我有一個觀眾都喺呢度中榮食店。生焗排骨飯。呢幾好啊！呢條路。係咯，哇！湛江白切雞食街嚟。煲仔飯。我哋去睇下嗰度有冇嘢食，冇嘢食翻嚟呢度都。仲有一個明記粥店，我哋去過啦，不過嗰個喺三角鎮嘅。太遠啦。嗰個有啲遠啦，開車有半個鐘啊嚟呢度，去咗第二個鎮㗎啦。係啊，呢邊係多人，仙樓裏邊冇人嘅，個村嚟啊嘛。但係呢度就唔同啊！你睇下，好似翻到海珠區、荔灣區咁。係啊，而家開呢啲生活超市啊，最穩陣。買餸呢啲啊。哇！咁繁忙呢邊。係啊，接啲小朋友放學啊呢度。多人到口腔醫院啊嘛。前面交通燈路口直行。中山有摩托車喎。係。哇！幾鬼繁忙啊！係啊。好似。中山排骨飯，好出名啊！好出名。嗰個港口排骨飯，8蚊雞啫。祝大家好啊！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哇！揸車揸到5.9個字啫，其實就唔係好晏。喺村裏邊嘅食大排檔啊，咁但係大家以為哇會唔會好偏僻？其實唔係。喺我左手邊出去咧，就係摩天輪，即係興中廣場嗰度，甚至乎喺興中廣場行入嚟都唔係好遠嘅啫。仲有一個咁靚嘅，呢個應該係飲酒㗎，咖啡啊，咖啡係我睇見咖啡兩個字咯。咁如果呢度咧係滿座啊、冇位啊、這樣那樣咧，我哋就翻去酒店樓下先。我哋住嗰個酒店咧，好處係咩咧？好處就係樓下好多餐廳，壞處咧就係性價比比較低。係咁樣橫街窄巷有架摩托車走出嚟咁啊，啲車又停到好似喺海珠區咁。嗰個係沙溪。
呢度係石岐，呢度係石岐啊。係啦，咋行極都仲未見嘅，唔通揾錯路？哦，大墩，唔錯啦，就係呢條路大墩。咁如果冇咧，我哋行翻出去食紅記麵館啊，嗰啲都有嘅。咩彩碟軒啊呢啲，呢度係有個湖嘅，叫日仙湖。呢度呢度係個公園嚟嘅，日仙湖公園。仲有一個咧，嗰個酒店啊，咁啱先咪話佢性價比低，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充電係有充電位嘅，仲有慢充裝。咁我咧喺瞓覺，即係翻酒店瞓一陣嘅時候咧，已經充滿咗部車啦，使20蚊到，咁啊都幾好嘅。就喺呢度啦，已經到咗啦，咁啊應該揾到。哇！真係揸車入嚟幾痛苦啊嚇！呢一條路咁樣停車，我哋都諗住再揸入啲懶啲行啊。好在啫。同個老婆咧，經常喺度講一個事情就係，好老實講，而家經濟真係好差㗎。呢個不即係唔係話我哋想講佢好啲咧，咁就輪到我講嘅。但係咧，至少廣東人啊嚇喺食方面咧係毫不客氣嘅，一樣都係要食，最緊要有得食。經濟差都要食啊，先至最開心啊！有得食係唔買樓啫嘛，係咪啊？好似今日睇見嗰啲人咁樣坐喺嗰個稻田邊咁啊，飲杯咖啡幾好喎。哦，有位啊！咁樣嘅大排檔啊！哇！坐邊度啊？大排檔咪正啦，跟住我哋梗係揾到好嘢食啦。其實我都係社交媒體睇翻嚟嘅啫。首先必點9大推薦菜，必點咧就係鹹豬骨粥。要一個鹹豬骨粥。鹹豬骨粥、豉油黃蝦、卜卜白貝同埋魷魚鬚，都係紫蘇排骨，都係佢哋必點嘅。先頭講嗰啲咧，其實肯定仲有好多嘢食啦。哦，豬骨粥係細煲28蚊，咁可以啦，要一個豬骨粥啦。個乳鴿就不必啦嚇，因為啲成日食啦。椒鹽排骨、椒鹽魷魚鬚，椒鹽魷魚鬚我反而唔係好想嘅。等等。然之後鐵板菜佢哋都，因為要食翻啲宵夜大排檔噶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冇食白切雞噶嘛，係咪先啊？紫蘇排骨反而我覺得，薑葱脆肉丸我哋不是太歡脆肉丸咯。炒鵝腸46蚊，卜卜白貝就唔食啦。嗰啲係食味料嘅啫，同埋有個蝦小炒類虎皮尖椒白切雞半隻，其實都係40蚊，又唔會好貴。魚頭枝竹煎焗魚頭，呢啲都好食喎。5柳蛋30蚊一份，紫蘇浸牛肉49，正常價錢啦。始終呢度都係中山啊。XO 炒腸粉 ，XO 醬佢應該講嘅係。呢個可以考慮啊，15蚊好過又食炒牛河咁咯。粥你應該會食一個魷魚鬚，我唔係好想。係，反而如果魷魚鬚就不如要豉油黃蝦。如果唔要豉油黃蝦，再餐前小食呢啲梗係整好㗎啦。我話唔係都唔信。凍嘅嘛？唔凍嘅，應該係。又想去東南亞啦。其實佢冇咁容易散喎。佢有啲夾起咧，因為呢啲千層啊，好食啊，基本上係會散嘅。佢呢個又唔散喎，黐得好實喎。係喎，好香班蘭味。係嘛？又有椰汁味喎，混合得幾好。好食喎，口感幾好啊！中山都好嘢食嘅，食到食啦。一定要你要細心咁去飲。唔好怕麻煩。蒸嗰陣要一層一層蒸，係嘛？好似嗰陣你喺海珠區嗰個姨嗰度聽佢講過，話都好難分開佢嘅。佢啲浸椰汁啊好香，班蘭糕同椰汁，一浸係椰汁，一浸係班蘭，一浸椰汁。呢間餐廳咧係我喺社交媒體睇到嘅，咁啊，同埋咧。睇下邊嗰啲評論咧，都評論得幾好，咁啊過嚟試下。如果係好啊，我哋試咗唔好話俾大家聽。今朝嗰度幾好啊！今朝咧個飯好食得嚟咧，仲要附近嗰啲環境好舒服。小踩雷啊！但係今朝嗰度咧有一樣少少嘅唔好地方，你要揸車去，但係咧你可以打車。你睇我哋其實唔係揸車經過咗好多地方嘅。
其實你打車去到今朝嗰個崖口嗰度咧，你係完全可以司機走先，你喺嗰度慢慢行慢慢玩。最初我以為唔係，但其實係可以嘅。呢度咧就係大概呢個位置啦。咁咧去中山北站即係城軌站咧，大概係揸車20分鐘。應該係石岐最近係。係。呢度應該算係石岐嚟嘅，20分鐘咯，可以啊。咁至於你話步行啊、巴士啊，就不要考慮了。都有，都有喎巴士。我哋咧就係咁樣睇見邊個餐廳好，咁啊記錄低佢咯。仲有呢度嚟步行街咧，其實唔係太遠嘅，包括呢個華生巷都係步行街可以，真係步行街行下。食唔到華生巷啊！食唔到啊！呢啲步行16分鐘上嚟嘅咧，就係呢個豬骨粥啊嚇。佢咧係好處咧就係可以揀一碗啦，一煲啦。個人少食一碗好啊，有啲胡椒粉，下邊有啲豬骨。即係你仲想食其他嘢？你食唔到煲就飽嘅。仲有啲發菜啦，好大嚿豬骨喎。12蚊。呢碗粥幾錢啊？12。嚇？係啊，招牌菜。咁咪唔係23咩？咩3？一碗係12啊。如果係一煲啊28啊。哦，一煲28。我哋呢啲叫一碗啊。嗱，梗係啦。咁2個人一碗咪啱好咯。有啲腐竹我見到，煮粥咧落少少腐竹就最好食。如果你要一煲咧，起碼就係2碗呢啲大嘅啦。而家咁呢個 size。因為你仲要想食其他嘢㗎嘛。係。所以一碗就啱嘅。二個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炒 XO 醬炒豬腸粉，係咁嘅。喺大灣區咧，呢種就叫豬腸粉嚇。炒豬腸粉。炒豬腸粉係先頭老婆想叫炒牛河。你要俾佢制止㗎。呢個組合已經好好啦嚇。呢個組合，嗰啲係蒜蓉辣椒醬嚟嘅。點呢個炒豬腸粉好味，佢有油但唔算話好油膩，同埋咧有少少燶咗嗰啲葱啊，乾葱啊。呢個燒骨粥好食。先頭有諗過叫蝦靚，中山嗰啲基圍蝦都靚，但係咧有少少貴。80蚊一斤，就係呢一個，因為點咗佢，所以冇叫炒牛河嘅菜心炒牛肉啦，好多牛肉喎。菜心炒牛肉，炒得幾靚喎，夠鑊氣喎嗰度。係啊，大排檔係唔同嘅。因為隔咁遠已經聞到嗰陣。試下啲粥先。試我哋喺廣州食到啲粥嘅，佢唔會話太結。但係咧，又有粥，即係佢煮得夠老火。大排檔果然不同啊！紫蘇排骨，好似係輕輕炸過咁，佢應該用煎焗嘅辦法。有啲紫蘇，有成枱嘢咁嘅嚟洗啦，幾快！大排檔好喎，真係。哇！呢個正喎，炒得。係咯，呢個，而且全部都係肉嚟嘅喎，係嘛？紫蘇排骨啊！睇個樣就知好食。啲粥先，仲喺度食緊啲粥。專窿專罅㗎，專窿專罅先揾到好嘢食啊！呢度咧，你如果係揸車嚟咧，揾停車位又難。如果你係行路嚟咧，你係一路行咧，一路懷疑自己會唔會去錯地方。但係咧，佢又喺市中心㗎喎，梗係食唔到呢啲嘢啦，點可能咧？好啖好食。湖北已經算係咁㗎啦。湖南湖北。啊，湖南我就啲嘢食我真係接受唔到咯。廣西嗰度可以。係冇嘅。湖北咧就少少就食飽你，但係都叫有。啲咩炸嘢油嘅。湖北咧起碼有魚食，有條魚食下。湖南咧全部都係辣椒，係全部。辣椒入邊炒揾嗰啲肉丁。唔係，朝頭早食個自助早餐，炒飯都係有辣椒嘅。湖南啊，我講緊。湖北咧就相對好少少，可能佢邊嗰啲人
嗰啲水唔係太寒涼，唔使食咁多。雞一斤咧就辣椒要放1斤嘅。一斤肉啊，一斤辣椒。係啊，然之後將啲辣椒咧，嗰啲雞咧切到一粒手指頭咁大，然之後再喺辣椒入邊揾嗰啲雞嗰種樂趣。要食多啲粉啦。呢個粉咧就唔凍得嘅，我認為凍咗就唔好食嘅啦。粥咧有個碗温住咧都可以，佢都係打得開嘅。大家都知啦，我對食呢樣嘢咧好要求好高。喺廣州好少會咁樣炒嘅，佢炒咧係真係 XO 醬炒咯，炒到幾油㗎，下邊有啲油擎住㗎。呢個咧即係都有嘅，點會冇咧？但係唔係嗰種感覺咯。然之後咧夾一嚿呢啲，哇！排骨靚唔靚啊？好啊！佢首先咧乾身，佢唔係煎炸嘅，佢係焗嘅煎焗嘅嗰種，唔會好油膩，又唔會話佢個面頭咧好似嗰啲油過咗好耐啊嗰種咁樣，嗰種脆卜卜嘅口感，同埋咧嗰啲排骨咧係有骨嘅。另外咧，通常呢種做法咧，啲排骨咧都唔會太肥，然之後咧一路食排骨一路食豬腸粉，好似食緊炒牛河咁咯。老婆話：你再加嚿排骨仲好食啊！其實我仲中意過中山多過去順德食。順德咧要再慢慢揾，同埋咧你睇個樣咧睇唔出佢好好食嘅。中山咧就話晒都有啲網紅店，我哋唔係話網紅店唔好，譬如好似中山當地人，梗係唔會食石岐佬一黐嘅咩？咁但係我哋人食得開心啊嘛。佢係食嘅，其實都食得開心啊嘛。各種。咁當你食咗幾次石岐佬之後，你咪過隔離煲煲店啦，咁係咪？我住嗰個酒店嘅樓下就係石岐佬。貴有酒店。點解我哋唔去煲煲店咧？因為中午先食煲仔飯，今晚又食煲仔飯咩？我冇揀錯。真係冇揀錯。嗱，個粥要細份啱，要大煲一定食唔晒。粥打包係好奇怪呢件事情嚟，就算呢打包都冇問題。老婆已經喺度食緊菜心，佢係淨係得個丸嘅。係啊。淨係呢度菜丸。菜丸啊！啲牛肉係呢一種嘅，同埋都唔會好水汪喎，下邊即係肯定有少少嘅。菜係會出水㗎嘛，咁仲有幾條辣椒絲點綴下咁咯，唔辣嘅。呢個都有啲啲咁多辣，但唔多。呢個都有少少，都係唔多。係廣東辣都嫌佢唔夠辣嗰種啦嚇。係啊，唔同湖南呢啲。唔同。嗰啲完全都食唔落嘅。係。都食唔落口嘅完全。食嗰陣係一回事，食完咧過咗好耐咧，個口仲係辣嘅。廣東辣咧食完咧就冇感覺嘅啦。係調味料嚟嘅啫嘛，辣椒。係裝飾物啊，裝飾嘅啫。佢嗰邊啲水寒唔食辣唔得嘅，好似江西咁嘅係。你唔使睇，一過咗南嶺之後嗰啲氣候就完全唔同㗎啦。一過咗南嶺咧，落昌嗰邊，哇！大霧到啊！我今次去湖南又係坐高鐵，睇住一過咗韶關落昌，跟住咧就開始好大霧啦。全部都係霧嚟嘅，又霧又雨嗰啲氣候。佢啲咁嘅氣候唔食啲辣椒唔得㗎。你呢度仲係着短袖，嗰度係凍鬼到你啊！嗰個全部都群山環繞，所以佢一定要食辣椒。係啊！你啲廣東人去到梗係唔習慣咧。好滿意呢個。呢個咧就創新，即係我食呢個要求好高啊！佢可以做到咁，呢個好有創新。可以焗排骨揀啲好似炸過但係又冇好油膩嘅感覺咯，有少少紫蘇喺上邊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113蚊啊？個粥係12，個糕又係12，個粉咧就15，
咁啊呢個23咯，就係嗰個最貴49啫嘛。如果連呢個都唔係嘅話，100蚊都唔使嚇死人嘅。係咯，我嗰陣食咗好多嘢。咁啊跟住佢喺度打緊包咯，攞翻去廣州，聽晚繼續食係嘛？係啊，通常我哋都係咁嘅。聽晚我哋都係咁嘅。跟住呢度光光地咧，同大家講下啦。我哋咧就會行翻去摩天輪嗰個方向啫，興中廣場。咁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，就到得到嘅。佢就喺條城中村裏邊嘅大排檔咧，幾好啊！尤其而家天氣涼涼地咧，大排檔飲支啤酒幾好啊！又有深圳車揸到嚟呢度食咁樣嘅噃，應該係啦嚇。同埋前邊都見到好多廣州車。廣州人都好識喺呢度慢慢行10分鐘咁啊，翻去我哋架車嗰度，就係摩天輪嗰個底。係啦，嗱，其實同大家講下啦，今次我哋嘅計劃係想咁嘅。我哋咧就今晚食飽，聽朝瞓醒覺之後，應該喺酒店食個自助早餐，又或者去老婆想去嗰個叫做豐咩園啊？豐澤園啊！到時先就飲茶啊！即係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經過深中通道，嗰度叫南中大橋啊，南中高速啊。喺中山經南沙翻廣州，咁啊經過南沙咧，我哋又去14涌食海鮮，係啦，係啊，都唔知去咗幾多次，但係因為好食。即係嗰句咧就係、你喺大灣區咧，周圍都可以食，周圍。係啊，以前唔會厭嘅。以前啊，即係嗱，就大家即係但凡有少少地理知識都知道啦，其實大灣區係分咗兩邊噶嘛，咁啊西邊西邊嘅咧就係譬如中山啊。或者江門啊咁啊，咁啊東邊啊東莞啊深圳啊咁啦嚇，咁其實以前係唔通嘅，幾麻煩，全部要經過廣州，經過南沙。係啊，而家咧就唔同啦，有深中通道，哇，幾方便啊！係啊，咁啊包括無論係飲食啦，到樓市啊，都係好有幫助對中山。其實以前香港人都好中意喺中山置。幾多香港人喺？以前啊，係啊，佢先頭坐緊車都已經猛咁喺度數緊有邊啲香港嘅明星。佢仲要係佢就係長住嗰種啊。譬如話視帝劉醒啦嚇，劉醒叫咩名話？黎耀祥嗱，同埋仲有好多TVB 嘅藝員咧，都好似阿劉醒咁喺中山定居，因為我哋嘅親戚咧，阿三叔係，仲有我阿三叔都喺度置咗業嘅。不過就近廣州啲咯，咁幾舒服嘅中山係嚇，但係就下邊如果係三鄉嗰邊就可能會遠咗啲。好嗱，你睇行咗幾步你已經見到摩天輪啦，其實真係好近嘅啫。係啊，摩天輪下邊嗰度有個酒店，就車就停喺嗰度。我哋早啲住翻嗰度啦。係啦。嗰度幾錢啊？唔知道喎。200幾啫嘛。3床啦。係，唔好再揀麗峰啦，又揀錯咗一次麗峰。每次揀麗峰都唔得啊，好似喺度收割咁啦，佢已經開始。400蚊450啊！今日，下次唔好揀麗峰。好貴啊！大家都見啦，其實我哋好耐冇揀過麗峰，寧願使得咁多錢，寧願住翻高端少少嘅華住會，就唔好住吉子水晶。嗰個都唔想住，直接係揀一啲真係。一係就再平啲嚇，一係就維也納咁。即係唔好揀連鎖啊！你慢慢揀啲酒店，除非你係冇腦咁啊，求其揀。慢慢行又見翻嗰個咖啡店，幾好，又唔會話過於冷清，即係人都冇個咁嚇死你嗰種咧。其實有啲阿姨喺度行，係啊，同埋咧唔好見咁黑，其實而家咧都係6點45分嘅啫。我哋咧就將架車停咗喺呢個成人用品呢度，停車都幾方便嘅呢度。同埋咧喺鏡頭正前方嗰個位置一出去咧，其實有個好大嘅停車場，不過個個都唔停車場咁啊，停入嚟呢度咯。山都唔好講好彩，唔可以用呢個字嚟形容啦。嗱，珠海或者澳門過嚟遊玩咧，就可以坐城軌，咁當然揸車都得嚇。如果喺深圳咧，就深中通道，冇揸車，其實你可以坐大巴嘅啫嘛。上次我哋都見過啦，大巴大概好似30幾蚊就過得到嚟㗎啦嚇。
係啊，後呢度面就一條村，跟住咧村摩天輪咯入邊咧就有一間大排檔，3蚊咋。 3蚊啊！坐喺我哋後邊有對誒先生同埋太太，一對夫婦都係，咁又係咁樣羊腩煲，羊腩煲68。不過咧就有個事情咧，就係呢幾日啲天氣唔知點解又熱翻，熱到鬼咁，係啊，先留喺裏邊又係30度啦又。係，不過大排檔又冇乜所謂，因為而家嘅熱咧唔同話7、8月嗰種熱啊，即係要出少少汗，其實又唔係話接受唔到咁樣咯。例如7、8月咧有少少壓力嚇喺呢度食。嗰邊咯，惠州咧。咦？呢邊係咪去翻步行街咁？行下又走翻過嚟，呢度係步行街嘅另外一頭嚟嘅。咁上一次咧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咧就喺前邊嘅啦，我記得係喺興中廣場。咁啊咧就係望住呢個摩天輪咯。咁然之後上次咧，我哋咪去食咗個西餐嘅咧，嗰條橋過去對面就係嘅啦，好方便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哋上次住嗰個酒店，早知今次祝福翻呢度啦。又平啊！真係真係就係呢度落去就係停車場啦。因為就係少個充電位，充電嗰啲好閒啫，有充冇充就罷就啦。原先我係仲想去翻三角鎮，都係有啲遠。三角鎮遠咗啲，嗰個三角鎮遠咗啲，嗰度食嗰度咧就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呢排熱咗啲。如果咧夠凍咧，其實揸半個鐘頭車程過去咧，都唔係話接受唔到。即係黎耀祥去食過一次。就好火爆嗰間咧，就係即係好似粵陳記煲仔粥咁咯。你攞啲海鮮啊，攞啲牛肉啊，咁啊自己烚咯，一碟一碟咁，然之後再買個檸檬茶飲下咁咯。呢度就係興中廣場啦，咁啊就係下邊上次就係我哋停車嗰度咯，好長嘅我記得係。不過再往長少少嘅，上次我哋買手信嗰度啦，買中山嗰個咩餅啊？嗰個杏仁餅就係前邊啦，咁唔好見呢一段咁冷清啊嚇！其實大家如果要行嘅話咧，食飽飯行下都冇所謂，行10零分鐘已經嚟到呢度嘅啦。咁啊行對面馬路好啲嘅，又有奶茶店啦，又有咖啡店啦，都係生意難做。呢度仲有個賣衫嘅添，100蚊3件，哇！真係生意難做啊！一個客都冇。T 恤啊、風褸啊，60蚊一件，清貨處理。我哋咪呢個超市買嘢咯，1+1啦，前邊呢個啊，上次咪買過咯。啊，好近，真係好近。唔知啦，究竟啊，其實我覺得係租唔出。你要租得出嘅，改咩嘢做啫？係咪？係租唔出嘅，除非你有兩種，第一個咧佢原先係學校，第二個或者啲政府部門。係啊，佢係真係租唔出。餐飲鋪都租唔出，都幾艱難啊！反而先頭城中村嗰啲就旺啊，佢平啊嘛。平啊！啱先村入邊嗰啲，嗰啲翻台率好高，後邊嗰幾台客又有係啊，同埋我哋見停車都係啊，好多外地車停你都知道係真係好火爆。你話崖口煲仔飯咯？係啊，崖口煲仔飯又係啦，只要係好食嘅，價錢平嘅，一樣係咁多客嘅。如果唔係好似做呢啲百貨嘅，好似啲平價超市咁咯，上次行過啦。都係做嗰啲咁嘅賣菜嗰啲超市。又或者對面呢啲賣彩票嘅咯。之前咪嗰啲奶茶店、燒烤檔。係咯。前邊唔係呢度，再前啲先得。成條街都係嗰種。係咩？嗰啲。好似係喎。咩店話？嗰啲市集係。冇晒咯喎。冇晒咯喎。係喎，變晒啊！放摩托車啊！啊，可能唔夠位放咩？有乜理由唔夠位放嘅啫？唔係啊，逼佢哋入去。可能係，因為啲鋪都租唔到啊。
係喎，真係喎！我記得上次嗱，我哋住嗰個酒店啦，吉子圈子藝術酒店。上次咧，我哋住嗰個酒店樓下咧，呢一度咧全部都係市集嚟㗎。我哋嚟到呢度，我夠膽確認啦，先頭我都唔肯定嘅，而家全部冇晒。哦，咁啊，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呢度就應該係叫石岐河啊。望過對面就係旋轉餐廳咯。一係生意比較好嘅就係呢啲小食店咯。20蚊一個晚餐咁嗰種咯。呢度仲有咀香魚，上次買過啦。手信店。冇錯，我走晒嗰度嘅市集啊。係嘛？但係冇之前咁過癮咁嘅，好似之前係有燒烤有炸大腸咁噶嘛，依家又全部好似轉咗飲嘢咁咯。呢度咧就係步行街啦，係啊，封住晒嘅喂。裝修啊！哦，好彩冇諗住話一定要嚟行步行街啫。哇！香山古城，咁其實都啱嘅，而家可能係將後邊嗰啲都再整靚啲啊，整大啲係嘛？可能係啦，但係問題係，如果裏邊賣嘅嘢都仲係嗰啲衫啊、褲啊、鞋啊物咧，我諗都再整都係咁嘅啫。住呢度好，我哋上次咪住呢度。你啱先嗰個麗豐啊，麗豐嗰度真係貴啊！太貴啦。唔係話佢有問題，而係唔係好性價比唔高。性價比唔高啊，400。呢度就高啦，而家價錢係幾錢啊？1倍。咪就係咯。係啊，佢已經冇雙床房276咯。係啊，嗰度400幾啊，係啊，啱1倍啊。係啊，1倍。我去到我都想話走嘅啦，唉，不過攰啦。個夜市就搬咗嚟呢度，搬咗嚟橋呢邊。呢度就興中廣場咯，夜晚行下廣場，如果住喺呢度，又有喜茶，又有霸王茶姬，又或者小米店，係啊，行下商場啦，不如嗰度，我以為會好熱鬧，係啦，就係搬咗嚟呢度，不過冇之前咁熱鬧，係咪？嗱，得一個靚仔喺度整緊呢個神灣菠蘿烤豬肉咯，係嘛？有檸檬茶飲咩？睇下呢個係菠蘿烤肉，呢邊係餐廳嚟嘅，咁你就可以烤肉喺度飲酒咯，應該係嘛？啊，幾好喎！仲喺度飲酒添啊！前面呢度喺度烤肉，係喎。烤肉嘅喎。呢個位置好喎。我發覺佢哋好識揾地方。幾好環境啊！哦，佢哋真係搬晒入嚟啊！搬晒過嚟江邊喎！搬晒嚟江邊，好似今朝喺崖口咁樣樣喎。我都話中山人識嘆喎，唱萬香山嗰個應該係點做讀啩？即係廣州要整下呢啲。要整下呢啲。係冇啲平又舒服嘅地方。如果坐喺長堤邊咁樣，有幾個地方飲下咁，哇！真係爆到咩咁啦！過一條唔係好闊嘅橋，對面仲有亞朵酒店添。有東北燒烤，後邊又有糖水，呢邊係賣奶茶、霸王茶姬，幾舒服。呢啲天氣咧又唔會太凍，又唔會太熱。咁啊，就算好似我哋咁咧，唔使錢咧，一樣可以喺江邊度咁樣慢慢行，吹下江風。咁啊！突然間想飲杯嘢，又可以買個楊枝甘露，都想搬嚟中山住添。之前一路同老婆講，即係假如啫嚇，真係唔喺廣州住，我哋會選擇邊度咧？咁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好中意佛山嘅，唔係話佛山唔好，佛山太近廣州，中山都唔錯。但係咧要揀翻石岐呢度嚇。咪點講咧？你都係嗰句，你要有部車嘅。係啦。即係電雞，所有嘅關鍵你要有部車，因為中山咧就唔同廣州。廣州咧就譬如話你喺天河區天河城咁去海珠區，其實唔係好麻煩，坐地鐵啊嘛。但係中山就唔得，譬如呢度去三鄉咁，點解我哋唔去嗰度食粥啫？揸車揸半個鐘，如果電雞好痛苦嘅喎。即係照講你有部電車仔最好啦。咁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我唔記得幾時，好似28年啊，中山就會通地鐵㗎啦。咁咧又係黐廣州嘅地鐵，係啊，
喺南沙過嚟嘅18號線啊，轉過嚟咯，就喺呢度啦，咁樣坐住，酒不醉人人自醉啦，茶當居多，似似你今日中午嗰度啊，幾舒服啊！哇！飲杯凍檸茶咁坐下，即係好似今晚捱口嗰種咁啊！係10零蚊杯坐喺度，20蚊不到，係啊，幾好啊！或者係玩下手機啊，有文化睇下書啊，咁咯。呢度裏邊就係商場，咁啊咁樣艱難，係都艱難梗係艱難。反而我邊咁樣坐住飲嘢仲好。呢度仲有飲茶喎，上邊榮樂多酒家飲茶咯，中山口味港式風格。好多係奶茶檔，成行成市，咩牌子都有。即係你好似又冇咩其他嘢做。俾啲人喺度坐下飲下，就好似以前啲後生仔好中意開呢啲。係創業嘅時候創。業嘅時候啊，因為好多咧，其實啲牌子咧有可能加盟都唔出奇嘅。佢有資本多啲咪加盟啦，冇咪自己幾個朋友做咯，或者要打出個名堂咧。你就算去到廣州都係啊，你估真係度度好㗎。呢度啊又有牛雜啦。今日嘅影片暫時結束先，聽日瞓醒之後咧，再帶大家周圍睇，究竟係食自助早餐咩啊？人工係幾錢係嘛？呢個係餐廳嚟嘅，店長面議服務員4000至5500，可以啊。都算係咁啊。中山係嘛？便利店就好多人喺度食晚飯咯。好啦，真係結束啦嚇，下集見，聽日瞓醒覺見。不過如果住都係啊，住翻啱先啊，步行街嗰個吉子嗰度好啲。嗰度就真係第一又比較旺。不過我哋唔知道我哋今晚食嘅地方咁近嗰度。咁都得。哇！好嘅車場出嚟，咁行嘅，肯定唔得啦咁行。中山特色美食呢度，早午金山記，又係飲茶嗰啲。呢邊啊專中山廳啊，呢個金鑽酒家。呢邊有呢度咩路？康華路。石岐路嗰度啊，呢度原來係晚黑認唔到啲路。哦，嗰個維也納我哋住過啦，嗰度啦。係嘛？係啊，第一次住維也納都仲平啲，200幾蚊啫嘛。今次住呢間真係有啲貴。唉，真係。唉，算啦。嗱，呢度飲茶又好好食啊！呢間飲茶，我原先諗住咧嚟呢間飲茶算嘅。呢度又係中山本地人食嘅。呢邊咧就感覺咧就似居民區咯。我哋住呢個就係呢一間麗豐，400幾蚊，而且好細，其實就係啲村屋嗰種啫。